最鍾意就係媽媽。雖然媽媽會同我講：快啲起身啦，唔好再懶床啦。但係如果媽媽可以一邊攬實我，一邊好溫柔咁同我講早晨啊，我就會更加鍾意媽媽啦。雖然媽媽會同我講：快啲刷牙洗面啦。但係如果媽媽可以笑住同我講：洗完面之後係咪即刻精神晒呢？我就會更加鍾意媽媽啦。雖然媽媽會同我講：唔好慢吞吞啦，快啲換衫啊，就遲到啦。但係如果媽媽可以同我講：哇，好叻啊，識得自己着衫，好犀利喎！我就會更加鍾意媽媽啦。雖然媽媽會同我講：又食到成枱都係，要教幾多次你先唔會咁啊？快啲食晒啲飯去。但係如果媽媽可以同我講：你自己食飯食得好好喎，嚟再食多啲啊！我就會更加鍾意媽媽啦。雖然媽媽會好嬲咁同我講：快啲啊，快啲啊，趕唔切啦，就遲到啦。但係如果媽媽可以同我講：希望你今日返到學校會遇到啲得意嘢啦，路上小心啊！我就會更加鍾意媽媽啦。然後當我返到屋企嘅時候，我返嚟啦。雖然媽媽會同我講：又整到成身污糟邋遢，你知唔知道媽媽洗衫有幾辛苦啊？但係如果媽媽可以同我講：哈哈，玩到成身污糟邋遢，一定好開心啦！可以玩到盡，真係正啊！我就會更加鍾意媽媽啦。雖然媽媽會同我講：哇，你搞咩啊？你邊攞到咁多碟啊？唔好搞啦！但係如果媽媽可以同我講：冇事啊嘛，又冇整親啊，唔該晒你幫媽媽手喎。我就會更加鍾意媽媽啦。雖然媽媽會同我講：你冇咁過分啦，淨係掛住打機睇漫畫，快啲去沖涼啦。但係如果媽媽可以同我講：今日一齊沖涼啊，然後傾下偈啊，我就會更加鍾意媽媽啦。雖然媽媽會同我講：快啲瞓啦，而家幾多點啊？成日都唔聽話。但係如果媽媽可以同我講：未瞓得着啊，唔緊要啦，我哋喺張床度玩碌下碌下啦，我就會更加鍾意媽媽啦。媽媽，早唞。早唞。媽媽都最鍾意你，雖然媽媽成日鬧你、話你、催你，對唔住啊。多謝你鍾意好似我咁樣嘅媽媽，多謝你出世，媽媽永遠永遠永遠最鍾意你。